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有啲嘢想同大家交代下嘅。咁我都知道咧有好多網友啦都會有留言啊，就問我：哇喺你早排去咗邊度啊？唔見你嘅電視收音機又聽唔到你把聲，咁跟住咧後來咧連 YouTube 嗰啲影片咧都由長片變成呢一個短片啦。咁亦都有好多網友咧就 DM 問我啊，你究竟咩事啊？你冇嘢啊嘛？咁樣都好關心，我都喺度咧非常之多謝咁多位留言問候我嘅朋友。咁喺呢一度咧都要同大家講返聲。首先我喺度同大家講到嘢咧，真係要感謝天上嘅父親，佢非常之眷顧我，亦都憐憫我，亦都好愛錫我。發生咩事呢？咁樣話俾大家聽，其實呢，喺呢一個年頭嘅時候呢，1月尾呢，我係確診咗患呢一個前列腺癌第4期嘅。咁知道嘅時候呢，其實即係已經呢入晒骨㗎啦。咁亦都呢係遍佈全身啊。點樣遍佈全身呢？就係盤骨嗰度有啲啦，咁跟住胸骨亦都有啲啦，咁跟住膊頭有啲啦，尾龍骨又有啦，咁然後咧甚至乎連頭骨都有嘅。咁我點樣發現我自己有前列腺癌嘅咧？其實呢個故事就係好奇妙嘅。喺12月，即係24年嘅12月嗰個時候咧，我就發現我去小便就唔係好暢順。咁跟住咧我就不如去揾個泌尿科醫生做一個檢測，因為其實我係去到呢一個年紀都差唔多要做㗎啦咁樣。咁跟住佢一做檢測嘅時候呢，就話：咦，你個前列腺咧好硬喎咁樣。咁然後佢旋即咧就叫我去驗血。咁驗血嘅時候隔咗我諗3日啦，咁翻去見嘅醫生。咁然後佢就話俾我聽呢，我有一個叫做 PSA level。就係 prostate specific antigen， 咁專門咧係去睇呢一個前列腺咧有冇呢一個癌症嘅。如果我講錯，醫生朋友唔好意思啊嚇。咁但係咧呢一個指數咧，其實就話到俾我聽咧，究竟我身體入邊咧嗰個前列腺癌細胞有幾犀利啦咁樣。咁當時咧嗰個 number 咧就係57嘅。咁醫生就話非常之高喎咁樣，咁於是乎咧佢就即刻要我去做呢一個電腦掃描，即係 MRI 啦。咁然後做 MRI 嘅時候咧，已經睇到有個影啦。咁跟住咧仲見到其實佢已經散咗去側邊添。然後醫生都二話不說咧，就叫我入醫院啦，就要做呢一個biopsy 啦。然後咧就即刻做埋呢個 PET scan。咁頭先我所講嘅所有嘢咧，都係喺3日之內咧就係發生晒嘅。咁我同一日做咗呢個 biopsy， 做咗呢一個 PET scan， 即係全身一個掃描啦。咁就醫生咧就證實我患咗呢一個前列腺癌第4期，咁亦都擴散咗去骨嗰度啦。咁當下咧我就即刻開始咗一個荷爾蒙治療啦，咁包括打荷爾蒙針啦，同埋咧食呢一個標靶藥，就係啲荷爾蒙藥嘅。嗰陣時咧就係1月尾嘅時候嚟嘅。咁啱啱咧，如果大家有印象嘅話咧，其實就係啱啱農曆新年嘅時候。咁因為我啱啱踩正呢一個年28。咁於是乎咧，我要揾一個腫瘤科醫生咧，我都要等到過咗呢一個公眾假期咧，我先至可以揾到一個。咁好啦，2月頭我就見咗一位潘醫生，咁佢係一個腫瘤科嘅醫生。咁佢咧一見到我嗰陣時，即睇住我個 case 咧，就係好正面嘅，因為咧佢自己咧都係醫過一個類似我咁樣嘅病人。咁佢就話其實我哋有藥醫嘅，我哋可以做到啲嘢嘅。咁我哋最緊要而家快快脆脆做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喺2月頭咧就即刻開始咗 chemotherapy 啦，化療啦。咁3樣嘢一齊做啦，
就係有呢個荷爾蒙針啦，標靶嘅荷爾蒙藥丸啦，咁啊同埋咧呢一個化療，咁啊總共咧就係做咗6次嘅化療，咁而係每3個星期咧就係做一次，做到5月尾嗰陣時咧就做完6次啦。跟住咧我係需要做呢個電療嘅，咁電療咧我係總共做咗10次嘅。咁成個6月咧，我都係做緊電療。咁於是乎咧，喺6月嘅時候咧，我就真係拍唔到片啦，因為佢嗰個 schedule 咧係隔日就做，或者係隔2日就做。咁於是乎咧，做完之後我都會好攰啦，同埋我真係要唞翻啲精神。咁於是乎嗰陣時真係冇拍片啦。咁到6月尾咧，我就做晒呢一個電療啦。咁啊嚟到7月頭啦，咁即係而家呢一個時間啦。咁7月頭咧，我就開始去睇呢一個中醫啦。咁亦都係一個專科腫瘤科嘅中醫。咁啊，佢亦都好幫到手，會有一啲藥俾我食去治療啦，又甚至乎會幫手咧清除剩餘嘅癌細胞嘅。嗱，咁啊治療過程咧，就大概係咁樣啦，咁而亦都可以講俾大家聽咧。而家我嘅狀況係點咧？就係做完6次化療之後咧，我身體入邊90% 嘅癌細胞咧已經係走晒。之前同你講頭骨啊、胸骨啊、成啊嗰啲癌細胞咧係走晒，而我身體對電療嘅反應咧亦都係非常之好。咁啊頭先咧同大家講過咧，我啱啱去驗血，知道呢一個PSA 開頭嗰陣時係57嘅，咁到而家咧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，我係0.8。一個正常嘅男士咧係4或以下嘅嗰個指數，咁我而家係0.8，非常之感恩我可以去到呢一個 number。咁但係我亦都要繼續努力，因為咧我呢個 case 咧其實個 number 越低係越好嘅。咁當我知道自己患癌，仲要係咁嚴重嘅時候咧，我其實同自己講就係話，我係咪就係咁玩完啦咁樣？當我話俾太嫂聽嘅時候咧，佢都當然係唔能夠相信啦。咁我都好記得咧，嗰陣時我哋啱開始知道嘅時候咧，我哋大家都係呆咗喺度，即係坐咗喺就係呢一張梳化嗰度發呆啦。咁當然有喊啦。其實嗰陣時就第一個感覺咧，就係覺得我睇唔到我啲細路大啦。唔可以同太嫂一齊老落去啦。咁即係有好多呢啲感覺咧，就穿梭喺我腦入邊。咁其實我嗰陣時係非常之驚嘅。但係又唔知點解，我嗰個唔能夠相信，或者即係點解我會有癌症呢樣嘢咧？係好快就過咗去，而我好快係接受咗自己係得到呢個症。反而之後我喺度諗，究竟我應該點做咧？我應該點樣去處理即係我之後嘅嘢咧？因為嗰陣時咧，我係諗緊已經係真係玩完嘅，我係諗玩完嘅。係完㗎啦件事，即係唔會係即係係咯。就係完嘅咯。咁嗰陣時就諗究竟啲小朋友讀書點咧？嗰陣時我係最唔捨得，當然係我屋企人啦。我亦都係好擔心，就係即係如果即係咁樣走咗咧，冇人去教我啲小朋友，即係我咁諗啦嗰陣時，即係冇人去幫佢哋，唔好話教，冇人去幫佢哋。咁亦都冇人去照顧阿太嫂啊咁樣。即係喺呢一個時候咧，我都即係想同大家分享下，即係其實我自己都係一個基督徒啦咁樣。
咁當時嘅感覺就係覺得好似上帝你做乜要俾樣嘢俾我咧咁樣？咁嗰陣時只能夠去祈禱，就係希望咧，即係上帝幫我醫我啦咁樣。但我可以話俾你哋聽，其實喺呢個過程當中咧，即係上帝係非常之睇實我嘅，因為喺我嘅化療嘅過程當中啦，我係以為自己又會屙啦，又會嘔啦，又會冇晒力啦，瞓晒喺床度啦，我已經預備晒所有嘅設施啊，所有嘢喺我間房度諗住唔出嚟㗎啦咁樣。誰不知咧，6次嘅化療咧，我一次都冇嘔過，我冇瘦過，瘦咗少少啦咁樣，但係又漲翻啦咁樣。咁我亦都係攰咗少少，但係冇特別嘅痛楚，皮膚又冇壞啊成啊咁樣。我好感恩，我係好感恩咧。我呢一個化療其實係非常之安穩咁度過。咁而電療啦，醫生咧或者護士啦都同我講話你啲皮膚會好似損咗咁樣啊，你啊千祈唔好用呢一個番梘去沖涼啊成啊咁樣，因為咧會損啊成啊咁樣。咁你預咗你會唔舒服㗎啦咁樣。咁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，我又係好感恩皮膚冇爛到，亦都冇話真係好損。咁而沖涼嗰陣時有冇用番梘咧？即係我冇捽啦 at least，咁我淨係有用嘅。咁但係我喺呢一個治療呢半年嘅治療咧，我想講係好安穩，冇特別嘅 side effects，冇特別嘅壞嘅情況出現過。咁亦都真係非常之感恩呢件事。好啦，咁而家化療做完啦，電療又做完啦，咁我而家就食緊中藥啦。咁我其實個身體嘅狀況係如何呢？我係慢慢咧開始咧就有翻啲精神啦。你見我早排翻去電台啊，又做咗少少電視啊咁樣。咁其實咧嗰陣時精神已經好咗啲噶啦。咁但係因為而家個身體咧俾人抌咗2個核彈落去啊，咁於是乎咧我係需要一啲長啲嘅時間咧係去調理翻好個身體嘅。但係而家身體個力量係比我想象中咧係好多。其實嚟緊我將會面對啲乜嘢咧？咁嗱，譬如話治療上，咁電療化療做完啦，咁我就要繼續食藥啦，繼續要打針啦，繼續定期要做呢一個檢查啦，咁啊睇下嗰啲癌細胞有冇咩喐動啦。因為其實而家咧可以叫做係被控制之下嘅，即係話我而家要同我剩餘嘅癌細胞、瞓着咗嘅癌細胞咧一齊共存啦。咁於是乎咧我可以做啲乜嘢？我係要食得健康啲啦，我要做運動啦，糖就一定唔好食啦，菜要食多啲啦咁樣。即係最主要咧以後食嘢方面要非常之注意啦。咁啊唔好咁為食啦嚇，咁要食少啲，同埋咧食得健康啲。咁啊又要做多啲運動啦咁樣。咁啊但係呢個咧都要慢慢嚟，慢慢去 train 翻自己嘅身體嘅。咁其實我都好需要大家咧嘅支持啦。間唔中咧同我講聲，喂，你做下少少運動啦，行下啦咁樣。即係你哋隨時同我講啦，我非常之歡迎嘅。咁其實我想講咩咧？其實我覺得咧好似我有癌症嘅朋友咧，其實出邊都有好多。有好多朋友係會覺得唔知點算，會覺得好驚，唔知點樣面對呢一個生活，唔知點樣面對呢個屋企人。同樣地，我都係一樣。不過
我想講嘅就係而家咧科技真係好發達，醫療真係好發達，幫到你嘅醫生同埋藥咧係非常之多。咁所以千祈唔好放棄。最緊要咧就係要自己咧保持一個好positive 好正能量嘅心情咧去面對呢件事。因為我同好多醫生朋友傾過偈，佢哋話俾我聽嘅就係你而家做緊嘅嘢，即係我嘅 case 啦，你已經係做緊所有醫生可以幫你做到嘅嘢，但係有一樣嘢你一定要記住，你就要 keep 住你心情好，你要 keep 住你呢一個心情係 positive。佢話唔知點解，以佢哋嘅經驗睇到嘅唔同嘅 case， 心情唔好嘅病人咧，向差嗰方面嘅機會咧係大好多嘅。咁所以咧而家咧我就會 keep 住我自己嘅心情咧非常之 positive 嘅。咁我亦都同大家提過，我自己係一個基督徒，我亦都而家同上帝嘅關係亦都非常之近，亦都好開心。其實我可以重新同呢一個天父啦建立一個新嘅關係，咁我係好感恩呢件事發生喺我身上嘅。係啦，其實係開頭唔知點算，好驚，到而家得到呢一個咁樣嘅治療嘅效果，我係好感恩，亦都係好似俾咗一個新嘅生命俾我一樣。當然，我仲要繼續去處理呢一個病，繼續要去面對佢有機會復發嘅一個情況。咁但係未發生嘅嘢，又諗嚟做咩呢？咁所以我而家就會好 positive，好正能量咁樣咧，即係老土啲佢都要咁樣講噶啦，就係去活好每一日咯。即係個人會放鬆啲啦，唔會再揸得咁緊啦，脾氣會少啲啦，大方啲啦，forgiving 啲啦，即係原諒人多啲啦咁樣，同埋笑多啲啦，陪屋企人多啲啦，陪小朋友多啲啦，俾啲耐性俾身邊所有嘅人啦。我覺得而家我反而好似有一個新嘅生命準備開始一樣，咁所以係啊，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半年發生嘅事，咁同埋我都好想去encourage 大家正面啲去活出你嘅生命。有病嘅朋友唔好放棄，要繼續每日面對你要面對嘅事，因為如果你個腦係話俾你聽唔放棄嘅話咧，你個身體咧都會唔放棄咧，咁樣去醫翻好自己嘅。咁所以係咯，泰山自主當然係會繼續拍多啲煮食嘅片俾大家睇啦，亦都希望大家會繼續支持我呢個 channel 啦。其實我又唔介意大家咧對於我呢個 case 係有啲咩問題嘅咧，可以comment 或者 DM 問我都冇問題嘅。因為我知道可能喺出邊有好多朋友們都唔知可能揾邊個去傾偈。我盡量答大家，希望我呢個少少嘅分享都可以鼓勵到出邊無論係病緊啊，又或者係工作上有啲唔開心嘅地方，或者係生活上屋企人即係關係上有啲唔開心嘅地方，都可以望闊啲、放開啲、正面啲去面對呢一件事。係好老土嘅講呢啲嘢，但係又好老土咁講，針唔吉到肉咧就唔知痛嘅。我咧就吉到好多針啦，知道痛啦，但係我就有呢個機會可以改過可以重新再活過好啦，嚟到呢一度咧我都知自己沉氣㗎啦，喺度多謝大家
呢半年嚟有問候我啊，有支持我啊，或者係發脾氣喺度嬲我點解拍片嘅朋友，其實通通我都覺得係一個支持嚟嘅，所以多謝你哋，真係非常之感謝你哋。咁係咯，繼續我會努力拍片，我會努力去做我嘅工作，咁亦會努力去照顧我嘅屋企。咁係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沉氣啦！我成日都俾人話我沉氣嘅，嚟緊咧我就會繼續拍片煮嘢食噶啦。咁啊，到時咧你記住，即係你唔好話我特登抽一抽，我都要講噶啦，就係記住睇，記住 comment， 記住 like， 同埋記住 share 俾大家。多謝你哋，真係非常之多謝你哋。T-shirt 寫住呢句嘢係好緊要嘅 ，OK？見唔見到我 T-shirt 寫依句咩啊？ Try my best and God will do the rest。